好，各位同學仔，我哋今日咧就講下佢嘅旋律裏面嘅和弦啦。一開始咧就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佢最主要咧左手咧呢個 bass 咧由 A 呢個，跟住就落去 G sharp、F sharp、E， 跟住 A， 跟住 D 咁樣咯。咁佢開頭會有個 descending bass 咁樣落去。咁我哋試下一齊咯。咁我彈呢度開始啦 ，A 就一個 chord。好啦，跟住就落嚟轉做 G sharp 啦，咁呢個都好 classic 噶啦 ，OK。好，再落多一格就係用 F 嚟彈個D major chord， 咁我哋就彈 F sharp D F sharp 啦。好啦，跟住再落嚟呢度咧要去 E 喎，咁我哋咧就彈落嚟呢個 E 啦。咁本身呢個都係 D chord 啦，我哋可以咁樣彈，係啦，就係 E。跟住彈翻 D 啦 ，D 係有啲咩㗎？就係 D F sharp A 係咪？咁我哋咪由呢個 A 再彈咯。咁你話我真係咁樣彈得唔得？都未至於唔得嘅。咁你咁樣啦，D 啦，咁你就會變咗係好啦，跟住轉呢個咯喎，跟住再轉翻 A， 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咁如果你彈伴奏咯，咁啊仲簡單啲添啦，一開始 A chord。好，轉嘅時候咧，左手就咁彈一個 E， 然之後右手咧就彈個 D chord， 就係咁樣。咁你聽起上嚟咧，應該會有少少好似撞撞地或者唔穩定嘅感覺嘅。本來係呢個啦 ，F sharp。好似變咗啲嘢喎，跟住resolve 咁樣就解決翻啦。好啦，繼續落去啦 ，D major。哇，呢個就係特別嘅地方咯喎，就係咧佢由 B minor 佢就變成 B major， 呢個就係一個提升嘅效果咯。但係你伴奏你彈成咧，呢個就好好聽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其他嗰啲就都重複噶啦，我哋唔特別再講啦。但係咧後邊嗰度咧有一個幾值得大家去學習一下。有陣時話你好長嘅 chord 咧，唔知道彈咩係咪？一路咁樣彈住個 A 咁樣好悶啦。我哋望下咧呢一頁咧，由呢個寶座在這地呢度咧，佢係咁樣彈嘅。你見到啦，佢突然之間咧轉咗和弦嘅。正常嚟講，你可以就咁係咪 F minor 啦 ，A 啦，跟住彈足4下啦，會冇乜特別咯。但係咧，佢呢度用咗咩咧？就係用咗A7 chord， 或者係左手咧就彈 E 嘅，或者我咁樣彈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個 bass 咧就去咗 A 嘅啦喎，去咗 A。然之後咧，右手咧就係彈 G chord。哇，呢個又係啦，有啲唔穩定嘅 feel 啦。OK， 呢個 A 啊。咁佢就有個過渡嘅感覺咯。你聽下佢個效果。係嘛，多咗2下咯。咁我哋就照彈翻咧，右手就係 G， 跟住再 A。咁呢個亦都有個提升嘅效果咁樣咯。呢個就好好聽嘅地方啦。跟住咧再彈落去咧，佢由呢個你眼必看睜眼看咧就係、呢個好熟悉啊，又係 B major 啦，就係呢個。跟住再嚟多下呼球咧，正常應該係咩？正常就咁聽落去係就去 E 就算啦，係咪 E major？ 佢唔係，佢就會變咗咧，哇，轉咗去 G major。咁本身咧，我哋而家彈緊 A 啦嘛，係咪？
呢個音咧係唔喺 A 嘅呢個大調音階裏面，但係咧佢就攞咗嚟咧做一個 major 嘅 chord， 咁聽起上嚟咧就會再係特別啲，好似咦突然間着咗燈咁樣喎，咁你聽下咯。就係呢個效果啦。咁咧呢首歌用得幾多呢啲咁樣嘅特別嘅和弦啦，去到最後嗰一句啦，呢個又係啦。記唔記得 F sharp 喺呢首歌裏面一路彈緊咩㗎？都係 F sharp minor 㗎嘛，即係咁㗎嘛 F sharp minor， 但係佢就竟然係用咗A sharp 喎 ，F sharp、A sharp、C sharp， 哇，又提升咗。通常呢啲歌咧，將本身 minor 嘅部分咧轉咗做 major 咧，佢就會有個提升嘅效果噶啦。即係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曾經試過完結嘅時候有邊幾種方法咧？咪話可以彈 C， 跟住就係彈 D major， 再彈 E， 就係呢個提升效果啦。咁同樣呢個地方咧就係由 A 呢個 chord， 跟住。哇！突然間着晒燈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最後嗰一句咧，我哋加埋主旋律試下聽下，就會係。就係咁樣啦。咁呢一首歌咧，即係講到我們呼求啦，就係希望我哋轉離我哋嘅惡行啦，定意跟隨住。咁呢段時間咧，亦都係預苦期啦，即將進入去到復活節裏面。咁我哋咧都去紀念耶穌為我哋受死。咁啊，希望呢首詩歌咧可以去感動我哋一同咧去悔改啦，向神去祈禱，讓我哋即係將我哋一路落嚟，即係繼續做得更加好啦。做得唔好嘅地方咧，亦都係即係求神去幫助我哋咧。咁希望咧，呢條片可以幫到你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！鍾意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更多身邊嘅朋友聽啦。咁令到可以咧教會裏面更多資源。拜拜。